DeWitt 可以就話係呢種類型嘅牌子啦。但係喺我心目中咧，呢個手錶又真係幾過癮嘅喎。點過癮咧？嗱咁啊，阿華哥同我講啦嚇，咁啊佢哋咧行家咧就叫呢隻錶咧叫做食鬼啊嚇，食鬼喎啊，睇唔睇到邊忽似食鬼啊？大家如果同我哋生長喺70、80年代香港有一啲遊戲機中心夜晚黑可以落去打下遊戲機嗰啲鋪頭咧，其實咧初嘅電視遊戲機咧係有呢個遊戲啊，叫食鬼嘅咁啊，大家有冇印象咧？如果你知道的話咧，又或者有玩過的話咧，咁就暴露咗你嘅年紀啦，就同我差唔多大啦嚇。好，講翻呢隻食鬼先，咁我唔需要多講啦。呢隻好得意嘅 DeWitt 食鬼佢就係一隻 Jumping Hours 時盤，係以跳字式顯示。你睇到而家嗰個 hours 個6字咧，當分針指向到60分鐘，佢就會立即跳去7點鐘噶啦。而個分針再指向翻去60分鐘，佢就會跳成8點鐘。咁呢隻鬼係咪一路咁食啲數字啦？又食下8，又食下9，跟住咧又食咗個10，跟住咧又食咗個11，跟住咧又食咗個12。其實呢類型嘅 Jumping Hours 手錶咧喺市場上邊係比較少見啲嘅。咁啊，我亦都係一樣啦。帶錶帶出嚟，呢隻錶就肯定唔會咁容易同人撞錶啦。唔係真係兩隻錶撞埋一齊嗰種撞錶，係唔會同人帶埋同一款嘅手錶型號啦。DeWitt 呢個牌子本身已經夠冷門噶啦嚇，佢仲要唔係普通嘅3針，仲要係一個 Jumping Hours 咧，咁就令到呢隻錶咧係突顯佢嗰種獨特嘅味道啊。咁而佢個機身咧都係好特別嘅設計㗎。你見到咧兩個錶耳咧，佢係做得好斜，差唔多接近45度咁樣，兩邊45度咁樣斜翻落嚟嘅。咁咧就可以令到隻錶戴到佢手度咧，兩個錶耳咧係唔會咁容易凸咗出嚟，或者刮到你嘅衫袖。咁喺佩戴方面咧，其實都幾舒適下嘅。呢類型嘅雖然紅金佢個錶頭係比較重啲啦嚇，咁但係咧佢戴起上手咧，其實都幾舒服。呢隻錶都幾舒服。咁呢個形狀你究竟似乜嘢咧嚇？咁啊，我問過華哥啦，咁華哥咧就話呢一個咧其實係類似一個城堡嚇，城堡咧有一個炮台啊，咁啊炮台咧就有一格格嘅空隙，咁可以喺打仗嗰陣時咧運用我嚟攻擊或者保護自己嘅。咁啊一個類似一個城樓嘅炮台，或者係一個城樓嘅頂端嘅欄杆，咁嗰種設計嘅味道咁呢個會唔會就係真係嗰陣時拿破崙打仗嗰陣時佢哋嘅塔樓嘅設計咧？呢個我真係唔知。不過你問我呢個形狀的而且確係好有呢個自家品牌嘅個人風格。咁啊反轉睇下個錶底啦，咁啊其實都可以見到，好反轉咗，你就可以見到咧呢個通用機芯都係用 ETA 嘅通用機芯改啊。咁啊大哥呢個 automatic 呢個上鏈嘅 rotor 咧，佢都係用咗茄金嘅物料同埋材質啊。咁你見到佢咧都有拉絲啦嚇，咁裏邊都有魚鱗紋啦。酒珠嘅續成啦，
啊，呢個咧就係 DeWitt 嘅 Classic 系列啊，一個好特別嘅設計。Jumping Hours 錶面咧，佢其實呢個雕花咧都唔係直線紋嚟嘅喎，全部咧都係一啲好似扭動嘅放射性紋理。咁呢啲咧都係設計得好有品牌個人風格嘅一種錶面嘅雕花設計。啊，呢個都似乎係去廠嘅一個signature 嘅風格啦。咁啊，講到呢度，好特別嘅 Jumping Hours DeWitt， 係我近期一隻覺得好有趣味，價錢又好相宜，當然係折扣咗之後啦嚇，好相宜嘅一隻紅金手錶，我會珍而重之保留佢，繼續喺令到我呢個手錶嘅旅程充滿樂趣，繼續開心。希望睇我呢個頻道，每一位人士都好似我一樣，玩錶玩得更加開心。多謝大家。